咁然之後就一啲走心啲嘅話題，即係靈魂啲嘅話題啦。咁因為其實好多人，即係包括你哋在內，好多人其實成日都會問我就係話，即係你係點樣一步一步走到而家呢個位置嘅？咁我其實就會有一句話就係話 ，You are the soul with unlimited potential， 即係其實你嘅潛能係無限嘅，不過你唔信啫嘛。咁我就展現俾你睇，就係話其實靠信念係可以走到呢步啦。咁我哋啱啱都講咗，就係話有啲女性可能佢成為咗母親或者成為咗妻子之後，因為佢會慢慢忘記咗佢想去做嘅嘢，或者係佢嗰個夢想啊嘛，或者佢個潛意識大腦就講俾佢聽，我有咗家庭，我有咗細路，我唔一定可以衝我事業啦，係咪先？但係其實我今日中午去我哋博士生嘅一個新生會，咁我坐隔離嗰個女仔，佢係一個東莞人嚟嘅，咁然之後佢係3個小孩嘅媽媽，咁個小孩先係2歲幾同埋歲幾嘅，咁但係佢都係同我談笑風生咁樣一齊去讀博士啦。咁佢即係我哋呢啲見面都係互相之間有好多勇氣啊，或者係好多嘅一個能量嘅一個交換啦，係咪先？咁去到嗱呢個係一個活例子，就係話其實佢都有努力去平衡緊佢各個身份啊嘛。咁翻到 Kevin 呢度就係話，我知道即係嚟到而家你自己呢個角色啦，咁你又要教書嘅，跟住你又要搞科研出論文嘅，咁然之後因為你係一個副系主任係 international engagement 嘅呢一個崗位嘅話，你又成日要出差嘅，咁然後你仲要去帶博士生嘅，咁然之後可能仲會有一啲項目係要你搞嘅，即係雜七雜八嘅呢啲嘢，或者係因為你已經係一個領導，你仲有管理崗噶嘛，你係點樣去平衡到咁多板塊之間嗰個精力去同自己講我 OK 嘅，我冇問題嘅，即係因為你都已經係咁多嘢係壓喺身上邊啊嘛，你係點樣去做到可以平衡？咁我點解想問呢一個問題就係話，好多女性係覺得佢唔得啊嘛，佢覺得佢冇辦法平衡，即係多一個身份已經有束縛啊嘛。咁佢呢個人佢6、7個身份喺身上，佢都可以坐喺我哋面前咁樣去做訪談，係你係有啲乜嘢平衡嘅一個藝術或者係一啲策略嘛？我覺得嗱，你問我識個男性有少少唔公平，因為我同埋我係點講咧？即係我係冇小朋友嘅，係啦，咁所以咧我都知道其實如果媽媽有小朋友，其實都真係要擺好多時間喺個小朋友身上嘅。我家姐有2個女，係啦，咁我都睇到佢好多時間要擺喺小朋友嗰度嘅。咁你可以咁樣講咯，我就可以瞓身工作咯，你可以咁樣講啦嚇，係啦。咁但係同時之間，即係你話就算淨係環繞住工作，有唔同嘅板塊啦，咁樣點樣去平衡咧？咁樣係啦。嗱，咁其實咧我自己咁睇嘅，一啲要對人交代嘅嘢咧，其實冇辦法，你一定要做咗先。例如教書，你對住咁多100幾200個學生噶嘛，你一定要準備好你個課堂，係啦。咁呢個就冇辦法，因為對人交代噶嘛，對學生交代噶嘛。咁跟住啦，去到出差或者係做呢啲所謂嘅領導崗位啦，係啦，到個部門交代噶嘛，係啦。咁所以呢啲又一定要做好佢啦。最唔使同人交代嘅就係自己嘅論文咯，係啦，因為都係自己寫，你有時可能會同人哋合作一齊寫啦，咁但係其實呢樣嘢已經相對嚟講係比較自己嘢嚟㗎啦，咁樣咯。咁往往就會忽略咗，或者即係當你咁多其他嘢越嚟越工作，即係其他嘅工作越嚟越多嘅時候，你就會慢慢可能自己寫文嘅時間一定會縮小咗。係啦，咁我而家點樣處理咧？就係即係我近排聽個 podcast 咧，係啦，跟住係啦，即係嗰啲博客係嘛，係啦，咁即係都係講其實即係不過可能大家都知嘅就係其實我哋朝頭早瞓醒嘅時間咧係比較有個腦嘅 function 係比較個活躍程度比較高嘅，係啦，或者特別係做一啲創意嘅嘢咧，寫作嘅嘢，其實朝頭早起身咧係最好嘅。係啦，咁所以我而家就盡量俾自己可能即係盡量早啲起身，係啦，可能即係6、7點起身，咁咧就唔好煮早餐住，有陣時唔刷牙住添嘅，係啦，開咗部電腦寫翻個零鐘頭嘢先，咁樣係啦，咁啊逼自己去到咁樣做，係啦，咁跟住就會處理其他 email 啊或者係其他嘅嘢咁樣咯，係啦，因為我諗如果唔係咁樣去到規劃好自己一日咩時間應該要做啲咩嘅時候，其實你
即係呢座自己啦，係會做咗一啲同人交代嘅嘢先，而嗰度已經花咗好多時間啦。我覺得佢俾到我哋一個啟發，或者係如果中年女性要謀求轉變嘅話，即係以我自己為例啦，我同佢嘅意見係非常一致，就係你會發現，如果你想優秀同有成就嘅話，其實基本都要精力好旺盛，同埋一日係要 run 10幾個鐘。因為我今日都6:40起床到而家啦，咁然之後我都會發現係你早上可能你6點幾嘅一個時間嘅話，就係你個差距無非就係人哋朝早10點幾仲喺度瞓嘅時候，你朝早已經係做咗4個鐘嘅嘢。即係雖然你唔知道你會有幾多產出或者各方面啦，但係你真係要去試，因為你舉個例子。因為你其實話個平台好多就係話你中年女性點去謀求轉變啊嘛，或者佢而家迷茫唔知道點做啊嘛，咁佢俾到個意見就係，咁你不如趁你返工前嘅嗰啲時間，你好好去諗下，你會唔會有啲乜嘢你嘅新方向係想要規劃嘅？既然早上嗰個時間係比較有創造力或者生命力嘅時候，你可唔可以將佢去運用起身呢？因為如果你每日都係咁樣去疊加喺一個新嘅領域或者新嘅行業，即係如果你要喺呢方面係即係你迷茫啊嘛，咁你或者有一個方向想試嘅話，你就可以利用呢一個部分，以及佢都係最少人會打擾你嘅一個片刻。當然，我覺得其實呢啲都係倒逼嘅，係因為你真係忙，所以你就只能夠運用好早嘅嗰啲時間，冇人去打擾。是吧？咁然之後咁你啱啱講到咗寫文啦。咁因為咁佢係我博導，咁我肯定睇過好多文啦。但係你啱啱講到話寫文啊、靈感啊，即係呢啲東西啊嘛，你會唔會其實都經歷過一啲寫文冇靈感，或者係我點樣我都冇產出嘅一啲至暗嘅時刻，以及即係話喺呢啲板塊入邊，你明知道冇靈感或者係冇產出嘅情況下，你點樣去度過佢呢？即係嗰啲嘢又係你要做嘅。哦，咁一定有啊，係啊，咁唔好寫住咯，冇辦法㗎。你冇靈感，你唔可以逼自己，你擺低，你做咗其他嘢先，係啦。咁係啊，因為咧你唔好嘥咗你自己啲時間啊，係啊。同埋有陣時即係 project 就唔係得一個嘅。或者文唔係淨係同時之間寫一篇嘅，即係我唔係鼓勵你一開10篇文去到10篇都寫唔完，唔係。咁當然有啲你係即係集中寫埋佢先，但係有陣時我哋都可能寫到某個位，你真係究竟點樣去到寫落去咧？咁樣係啦，有陣時逼唔到，靈感一嚟就嚟㗎啦，係啦。咁寧願你咁不如我試下擺低啦。譬如我啦，咁不如我而家覆下 email 啦，或者我而家去到準備下聽日個堂啦，咁樣係啦。咁或者又攞下第2篇出嚟去到諗下咯，咁樣係啦。不過我係唔贊成同時之間開好多篇嘅嚇，係啦。咁但係呢個就係一個解決方法。你突然間寫唔到落去，咁點算咧？咁樣咯。咁我覺得佢好搞笑啊！即係我 expect 佢係答嗰啲即係人教他生的話，即係好高大上、好 big words 嘅嘢，但係佢永遠都係咁即係咁真實咁展現俾。因為我覺得其實一個訪談咧，真實嘅部分點解佢重要就係佢講俾你聽，其實大牛都係同我哋普通人一樣嘅啫，都唔會有即係佢喺人體構造或者係成長嘅路上，佢都係咁過嚟。即係我覺得佢啱啱講嗰個説話會俾到一啲中年女性一啲啟發。即係我自己總結一下啦，係咩？就係話其實中年女性佢謀求轉變嘅時候，佢會逼自己，即係話人哋已經行到咁多步啦，我仲得3步或者4步，我好慌張啊，或者我覺得我好急啊，或者我冇靈感。咁首先第一步你要做咩？就係承認你冇靈感。因為你承認咗你冇靈感嘅時候，你就會去平視佢，你就喺呢個位置上，你就諗咁我既然冇靈感，咁我做到啲咩呢？究竟我係唔做躺平，定係都會去做啲嘢？咁佢啱啱就話唔係冇靈感就唔做嘢，不過佢可能做咗其他板塊嘅嘢，令到佢嘅生活平衡翻或者充實翻之後，佢可能之後會更加有靈感。因為講真啦，我自己為例，我係好驚睇到一個訪談出街，滿篇都係嗰啲空洞無物嘅一啲東西，即係佢冇站喺一個人性嘅角度或者一個真實嘅角度去講，就係話大牛係冇至暗時刻㗎，唔係㗎，大牛成日都有至暗時刻。佢就講俾你聽，即係佢面對呢啲時刻嘅時候，佢點樣去做？即係我覺得咁樣先係會比較真實咁俾到人哋啟發吧。即係我係咁諗啦嚇，你哋後續出唔出街，你哋自己決定啦。我控制唔到佢哋嘅咁。
然之後嘅話咧，就去到我哋知道你嘅一個副系主任嘅職能係 international engagement 嘅，咁就意味住其實你好多時候係要離開香港去走訪世界各地嘅唔同地方嘅。咁然之後，因為我哋利他平台嘅一個發心就會比較之廣泛，就係話我哋賦能女性係希望無國界，亦即係 worldwide，就係話我哋嚟緊下個月我哋都會去新加坡度採訪啦。咁我哋其實係慢慢想賦能嘅係世界上嘅唔同板塊啊嘛。咁所以我其實想阿 Karen 分享一樣嘢，就係話你認為即係你出國門去做 international engagement 嘅呢個板塊咁多嘅呢啲嘢，會對你嘅一個視野啊、眼界啊、睇事物一啲睇法，有啲乜嘢嘅一個進步或者咩，俾到我哋利他平台個女性睇，俾到佢哋一啲走出去一啲希望或者係一啲建議嘅。嗱，咁當然就係我哋會接觸好多唔同國家嘅人啦，係嘛咁樣。咁其實都嗱，即係雖然我暫時嗰個去到接觸嘅人都係學者啦，即係我哋即係都係要做翻我去到同其他大學去做聯繫啦咁樣，但係其實都會好了解，即係我覺得係會我自己嘅成長就係我了解到原來啊唔同國家嘅人佢自己生活係點咧，因為我哋可能講學術嘅嘢，即係我出咗去，譬如去歐洲咁樣嚇，咁德國咁樣係啦，啱啱我前2年即係同一個德國嘅學者都幾多嘅合作咁樣，咁佢我唔係淨係同佢一齊去到 co-present 一啲嘢啦，或者係一齊寫文咁簡單，咁可能會出去食下飯噶嘛，係啦，咁佢又可能會帶埋佢嗰啲同事嚇，甚至乎屋企人咁樣係啦，咁都會了解咗係啦，究竟原來一個德國人或者一個歐洲人嚇，原來佢哋平時係點樣生活嘅，原來佢哋好少出街食飯嘅，如果唔係淨係招待來賓嘅話，佢哋唔會出街食嘅，係啦，咁樣即係等等呢啲啦，係啦，因為佢話太貴啦，出去食飯係啦，咁同埋自己煮即係即係佢哋中意喺屋企咯，放工咁樣咯，係啦，咁樣咁等等啦嚇，即係 at least 嗰個同事咁樣同我講啦，係啦咁樣，咁跟住譬如又係咯，去下一啲唔同嘅地方，亦都當然係即係了解下當地嗰個嘅環境咯，係啦，可能我哋都會趁住呢啲機會去到 travel 一下嘅，係啦，咁樣係啦，咁即係呢啲都係一個好嘅睇出邊世界嘅機會咯。咁你即係你，因為如果你呢個工唔調工嘅話，你仲係會有源源不絕嘅呢啲出差機會，即係譬如話你呢個週末又去西班牙啦咁啦，咁因為你係走訪咗咁多嘅地方或者各方面啦。其實喺你心目中，即係其實呢個我都好想聽啦。即係作為一個中年女性，我都好想聽，就係話你走過咁加多嘅地方，或者係好多中年女性，可能佢走過咁多嘅地方，有冇啲咩概念係最後嘅一個 settle down，定係話喺你個定義角色入邊，只要你個人個心態係向上或者靈活，其實四海為家冇咩 set 唔 settle down。即係你意思係喺邊個地方嗰度 set， 即係點啊？即係譬如話佢一個女性，佢可能離開佢個家鄉，即係或者佢咁啦，佢可能2年之後佢讀書，佢就唔喺佢家鄉噶嘛。但係佢可能會有比較多，或者你呢啲閲歷係即係全球或者個視野啦。佢咁樣出現去咁多嘅機會嘅情況下，佢點樣去做出個決定係話我嗰一個事業嘅歸宿，或者係我家庭嘅歸宿，或者係咩嘅歸宿定喺度？因為我哋一個 group 噶嘛。咁我哋 group 微入邊有一個係中山大學嘅學霸嘅，咁佢都講咗佢自己作為一個30加女性，佢都講就係話佢喺中山大學畢業咗之後，咁然之後佢因為喺國企嗰度做嘢咁多年係太過穩定，佢要謀求一個突破，咁佢咪要揾唔同嘅地方啦。咁佢可能會諗嘅係澳大利亞實習，跟住喺香港呢邊做嘢或者讀書，又或者係去唔同嘅地方過遊歷。但係佢最後都係要揾到個錨點，我唔知呢個點翻譯成中文，或者係一個即係一個點去 settle down 佢嘅人生或者係事業嘅。咁你係會覺得有冇咁嘅必要，或者係有冇啲咩建議俾想去漂但係唔知點樣落腳點去選地方嘅呢啲女性建議咧？嗱，我覺得咧，即係冇話你係要喺邊個地方度 settle down 嘅，係啦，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好多嘢都係睇你一路做你嘅 life 啊，係啦，你咩機會嚟，咁你咪考慮咯，係啦。咁當然你喺今日30歲，你考慮緊嘅嘢係可能
事業發展，或者係你朋友，或者係你父母咁樣係啦。你去到35-40歲啊，你要考慮你小朋友係咪啊？或者係其他嘢咁樣係啦。咁嗱，可能出邊有機會嚟嘅世界，我唔會排除喺外邊咯，係啦。即係我唔會排除呢啲機會，應該話係啦咁樣咯。咁我覺得佢呢個答案都俾到我好大啟發啦，因為其實以前嘅我喺既定認知入邊就係話大牛佢已經喺嗰個領域度有一定嘅位置啊嘛，咁佢其實傳統意義上或者我哋已經理解成一個上位者嘅角色，咁佢其實係有紅利嘅，就係因為佢有呢個紅利嘅話，佢一般會揸取呢個位置唔去放手或者係話點，但係佢啱嘅答案就係話，如果客觀條件或者主觀條件允許嘅情況下，佢仲有得往前衝或者係往外去走，其實佢係願意嘅。咁我覺得呢一個心態同埋新時代嗰種，你明唔明啊？即係嗰種係咩叫 settle down 呢？因為我其實想問佢呢個問題嘅原因就係話，其實中年女性亦都冇必要一日到黑用 settle down 呢兩個詞去箍死自己，只要你個心態係靈活嘅。咁你就算你物理距離或者你物理你喺呢個地方，其實你個心態係可以好 flexible， 或者係你會有嗰種積極嘅心去向上嘅情況下，你係真係會無論喺邊度生活，你都生活得好嘅，真㗎，真㗎。因為我自己覺得啦嚇，我自己作為我呢個年紀講嘢係唔一定好有說服力或者係點樣，但係加咗佢，咁就唔多個 evidence。咁你啱啱都講咗，你係一個土生土長嘅一個香港人啦，咁你又處於中年啦，你喺你嘅視覺，你覺得你所在嘅地區嘅有啲中年女性，佢目前會有啲咩困局咧？即係我覺得佢哋有咩困局？係你想答唔想答算咯。我諗我可唔可以講啲，即係我始終唔係佢哋啊嘛，咁講係啦。你睇到嘅，即係你目擊到嘅。好真實。其實真實訪談係要思考嘅。我之前冇乜思考，係咪即刻答到？咩啊？咁而家咪逼住你思考咯。之前嗰啲已經思考過啦，所以講得好快。唔係，我諗緊即係我好難去到內，即係我去到，即係我唔知係咪答得，我唔知點樣答咯，係啦。呢個唔係啊，即係你就係話，譬如你而家去到40+，咁你都有朋友或者以前嘅同學，或者係你觀照到呢啲女性，譬如話佢喺學術圈或者佢喺唔同嘅平台、唔同嘅事業入邊，佢哋喺呢個中年嘅年紀入邊，佢哋會唔會有啲咩困境咁啫嘛？嗱，我即刻喺度嚟諗到啊，即係身邊嘅同我差唔多年紀嘅女性朋友啦，係啦。咁即係當然去到即係呢個年紀有結咗婚，有冇結婚，咁亦都有小朋友，亦都有冇小朋友啦，係咪？係啊。咁但係咧其實我即係接觸到嘅朋友啦，佢哋都係平衡緊，如果有小朋友嗰啲，即係平衡緊屋企同埋佢自己嘅事業咯，係啦。咁其實佢哋去到呢一個年紀，都仲係好有火㗎，本身對於自己嘅事業。我覺得係啦，即係你所識嗰啲身邊嘅女性朋友啦，係啦。咁但係佢哋就無奈地要平衡翻，要帶小朋友翻學啊，小朋友放咗學之後又要點樣去到佢自己幫佢補習啊，咁樣係啦。即係或者跟佢啲即係學校嘅嘢咁樣係啦。咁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佢哋嘅一個即係需要精神嘅一樣花精神上面嘅嘢嚟嘅咯，咁樣係啦。咁同時之間就係即係佢哋點樣去平衡佢哋自己想要嘅嘢同埋佢嘅小朋友，係啦。咁樣就算冇小朋友都好啦，咁樣係啦。咁即係冇小朋友，我覺得嗰個彈性已經係多好多啦。不過嗱，另外有啲嘅人，有啲嘅朋友就會擔心父母嘅健康啦，開始係啦，咁樣咁即係不過呢個我覺得始終都係要面對人生唔同嘅階段，係咪啊？你身邊嘅人亦都經歷緊唔同嘅人生階段啦，係咪？係啦，咁所以都係係咯。咁大家聚埋一齊嘅時候，就大家去到分享翻呢一啲，互相去到 support 大家咁樣咯，係啊，咁我覺得佢真係一個超級無敵真實嘅人，你冇發覺佢唔會講嗰啲 big words 嗰啲啊嘛。咁我講下話，即係同佢去共鳴嘅地方啦。其實因為我哋個 group 或者係我啲朋友，佢哋望我永遠都係完美嘅，成日話
你好精進啊，拍馬都追唔上啊，你咁優秀，我哋點算？即係佢哋係冇睇到話我喺背後其實有我自身好多好多嗰個 struggle 嘅，但係因為嗰啲嘢我唔會同我 group 嚟講，亦都唔會同我啲學生講，因為我係一個唔會傳播負能量嘅人，我唔係一個咁樣嘅角色。但係我係點樣去獲取一啲向上嘅動力，而去平衡咁多樣嘢嘅咧？因為我覺得回歸到最後要向上走，其實就係4個字：精力管理啊嘛。咁說白咗就係佢冇一個最優解，即係我知你肯定好想話呢個訪談出嚟之後有部字典咁，我俾個最優解你，跟住你就看住辦1、2、3、4、5。咁佢都講咗其實係冇嘅。佢話佢同佢啲朋友都係一齊出嚟之後去分享而家呢個困局，然之後互相俾 support 啊嘛。咁我都係一樣嘅。我係點呢？就係我表妹佢今年29歲。咁佢已經喺呢個博士喺我哋學校呢度係讀到第3年級㗎啦。咁佢啱啱做咗媽媽。咁佢因為係學校嘅大陸一個學校嘅一個領導層。咁佢係有事業、有學業，跟住又有家庭，仲有小朋友嘅。但我見到個佢喺呢4方面係好堅韌嘅一個女性。佢冇同我講過任何一句話我要放棄，我唔理。甚至我上個月喺香港度探佢嘅時候，佢仲即係有關心翻我話啱啱入學點樣啦。即係我覺得同埋我嘅呢啲博士嘅同學，特別係女性嘅同學，即係當我同佢哋去交流溝通，知道咗佢哋同樣都面臨緊事業、家庭、自己嘅小朋友、學業或者可能係健康各方面一個平衡嘅時候，其實你話大家有冇焦頭爛額呢？我覺得係有嘅，即係冇你諗得咁雲淡風輕，覺得話咁你對外嘅話，肯定都係一副哇我武裝好自己啊，風風火火咁去衝上前線。但係對於我個人經歷嚟講，就係如果有一個中年女性，佢問你點樣去平衡嘅時候，你可以去適當去俾啲 support 佢，或者擁抱一下佢。佢唔係指望你去做救世主，而係令佢知道呢個世界上仲有千千萬萬個學佢一樣咁嘅個體，都喺度 struggle 緊各個板塊嗰個平衡。佢係冇終點嘅，因為你要學你先知點平衡㗎。你唔學你係唔知點去平衡㗎。即係我都好感謝，即係雖然我只係入學咗1個月啦，但係陣間我哋譬如話都會上課或者各方面啦，每次見到大家即係嗰種風風火火嚟，風風火火走，我就會估到，呢度又有好多個媽媽，又有好多個老婆，又有好多個即係俾上司或者係俾下屬要去管理，要去平衡，仲要搞好而家個課業咁多壇嘢嘅情況下，仲冇去放棄，即係仲可以去鼓勵人嘅呢一批力量，我覺得本身就係一個好賦能、好利他嘅一個咁樣嘅真實寫照。咁我去問呢個問題，其實我唔係話獲取一個完美嘅答案，而係講俾你哋聽，平衡佢就係學，咁佢冇一個標準答案，佢就喺路上，男性一樣，女性都係一樣嘅。即係呢個我自己一啲心得啦嚇。咁我哋知道你其實喺教育行業頭頭尾尾20年左右應該有冇頭尾？冇嘅。佢咁後生嘅，好唔公平啊！讀緊書出嚟做補習嗰啲算唔算？讀緊書，中學、大學讀嗰啲唔算啦，係嘛？未畢業嘅唔算啦，係嘛？即係你冇20年嘅，咁我寫過畢咗業係啊，畢咗業冇20年。即係你本科畢咗業冇20年啊？有冇啊？我唔係喎，有啊，啱差唔多。咁我冇答錯呢個問題。咁你覺得喺呢20年入邊嘅話，你睇到咗教育點樣會為女性去賦能，或者係教育其實佢係點樣改變緊一個女性嘅命運？你問多次。即係教育點樣改變咗一個女性？以及佢其實點樣扎扎實實為到一個女性賦能？佢教育你有冇見到一啲例子係真係改變咗一個女性嘅命運？冇。點解嘅？諗唔到喎。點解嘅？即係要一個 case 啊，一個 case 去到講。咁會唔會係因為其實香港一直以嚟嗱，佢話冇反而就有震盪感啦，係咪先？因為我 expect 你話有啊嘛。
會唔會？可能我唔即係我係你講啊，你繼續。唔係會唔會係其實因為香港嘅話，佢一直嘅生活水準同埋經濟水平喺成個國家入邊已經處於相對領先嘅位置啊嘛。咁其實佢個女性佢冇農村，即係有極都好或者各方面，佢受你哋係12年義務教育係咪？即係高中都係政府理埋嘅，係咪咁嘅意思啊？即係高中係冇錯，免費。即係只不過就話考大學就睇你自己考唔考得到，或者各方面。因為你話冇嘅話，即係證明你認為讀書對於男女都係好嘅，即係佢都會變好。但係你話要去到改變一個人嘅命運嘅話，因為我哋會知道，我哋會知道內地係有張桂梅校長啊嘛，咁佢會喺內陸嗰度就係建一個女子學校，俾嗰啲即係本身女子係冇條件讀書嘅，以及係話如果佢唔讀書，可能佢就要做農活或者係要嫁人嘅呢批女性，讀咗書之後佢係賦能係扎扎實實改變到命運噶嘛，因為佢可能就係由農村一個唔識字嘅，或者係要去做農務或者各方面，就到佢有書讀，再到話佢考上大學，佢揾好嘢做或者係做咩係咪先？咁你啱啱話冇，係咪就係因為喺你生活嘅一個環境同埋你身邊啲同學入邊係兩極分化，要不就讀得成書嗰啲一直讀成書，讀唔成書嗰啲一直讀唔成書呢？唔係我意思係咧，我冇嘅意思係我唔覺得男同女係有咁大嘅分別咯。即係唔係男女嘅問題，唔係女點樣，即係唔係女性嘅一個改變，係人啫嘛，係啦，即係教育點樣改變人咯，唔係改變女性咯，係啦，即係因為我覺得始終喺香港即係我哋都好提倡男女平等，係啊，係啦，咁所以唔係特別男性定女性有冇啲乜嘢改變，係純粹人咯，係咯，因為佢哋係即係招聘揾工作嘅時候係冇咩話年齡寫話35歲係真嘅。哦，係啊，唔可以寫㗎，唔可以咁樣，你可以自己暗碼底係啦，但係你唔可以講出嚟，唔可以寫出嚟，係啦。然之後嗰啲出生年月日嗰啲又可以唔寫㗎。即係你唔可以有個歧視咯，即係年齡歧視啦、性別歧視啦、種族歧視等等呢啲其實都係都係歧視啦，就係 I mean。咁我總結一下啱啱嗰個咁激烈嘅問題，由冇再到我答完，再到佢去翻嚟呢個問題啦。咁其實佢因為自細喺一個相對男女比較平等嘅一個社會度成長啊，佢感受到一個男女係比較公平一個情況下，即係相對嚟講，佢會覺得男女都一樣，我讀書就會進步，就會命運變好啊嘛。但係啱啱我就講咗張桂梅校長佢整學校，再到話幫好多女子高中，即係話去成才嘅呢個啦。咁其實唔係話去真係唔係話去激化女權或者各方面，係俾大家睇到咗就係唔同地區佢嘅一啲女性接男女啊或者各方面接受教育嘅一啲差異，就係簡單係差異。我哋係冇上升到女權呢個高度，就係話佢只係客觀去描述佢所在嘅地區。原來男同女仔係咁樣去。即係長大嘅，咁亦都令我哋睇到咗一樣嘢，就係話教育對人一個命運是否改變，其實佢係好多方面嘅一個綜合因素。第一，社會平台，因為佢話政府係免費到高中畢業啊嘛，咁一個係一個社會平台資源，仲有一個地區一個經濟水平，以及係一個原生家庭一個家庭理念啊，或者係狀況。因為教育如果佢要改變一個人，我相信都係一個好綜合嘅一個概念，佢係多因素，而唔係話一個單因素噶吧。咁所以我都好感激 Kevin 啦，因為其實我再強調一次，我唔想我哋平台係做傳統嗰種話女權，即係話我就係去維護我女性，或者係話去翻嗰個話 gross health goals， 而係我更加想做嘅係客觀去陳述，等你知道個社會係咁樣運作嘅情況下，你睇咗喺呢個切入口，你可以有你自己嘅睇法。我哋冇話強迫你一定話你要 buy 呢一派或者嗰一派，係冇嘅，真係冇。因為我覺得只有咁樣先可以客觀俾到觀眾去睇到唔同地區嘅人唔同嘅活法，即係唔同對於教育呢方面嘅一個睇法。OK， 咁然之後。但我想話呢個都係我從一個男性嘅角度去覺得女性冇任何嘅差別啦，係啦，係啦，即係係啦，即係可能你訪問一個女性喺香港長大嘅，可能佢覺得自己一路都係受到不公平嘅對待啩，我唔知嘅。但係呢，我眼見我覺得似乎我哋都盡量係做緊一個男女平等嘅一個情況。事實係香港就唔覺係冇呢個現象嘅。咁我就最後。有一個問題就係話，你會唔會有啲咩鼓勵嘅説話想對我哋力他嘅平台嘅女性講嘅？嗱，我覺得就係
人係冇完美嘅，我覺得係啊，係啦，即係你睇人好啦咁樣係啦，咁成日都會自己諗到自己嘅一啲短處啊，就算你話我去到即係而家事業上邊，我覺得都即係穩定啦，係咪？亦都做到一啲自己想做嘅研究，但係我即係同時之間亦都有經歷好多唔同嘅壓力啊、有成啊咁樣，冇問題嘅。我覺得要係點講咧？其實都唔係淨係女性啊，即係任何人啦都係啦，係啦。我哋要知道自己唔會係完美嘅咯，係啦，亦都要接受自己嘅不完美，係啦，不完美先有進步空間㗎嘛，係咪先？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即係唔好因為自己嘅不足而俾壓力自己咯，係啦。有陣時我哋嘅不足可能開發到一條新嘅路，去到俾我哋自己進步添。此處應該有掌聲啊！ OK， 佢話係因為你發掘到你嘅不足，所以可能會有一條新嘅路啊！即係呢種聲音，其實我覺得真係訪談就係應該係咁，要俾一個被採訪者佢評述佢嘅一個睇法，而唔係你要 expect 佢去答一啲好高大上嘅説話，或者係各方面咁。因為今日係我同阿 Kevin 私下第2次見面，咁佢就同我咁樣吹咗差唔多2粒鐘啦，係咪先？有冇道理？咁今日都超級無敵多謝阿 Kevin。